有啲人咧，佢做一件嘢，好似細路哥嚟講，細路哥嚟做一件嘢，佢失敗咗，佢唔想喐啦，唔可以再做啦。因為失敗咗嘛，佢唔可以喐啦，唔可以再做。啊！咁你做乜嘢？你做父母嘅，你要教佢一個方式，教一個方式係一個好嘅方式係，係咪打 snooker？冇俾佢失敗，佢輸咗，佢都教佢講唔好灰心，教佢打到佢有個 skill，佢有個準，咁樣咧佢會成功，啊！教佢點樣去解決嚟，係咪解決得到啊？佢會成功。有時咧，細路哥同細路哥，嗰個細路哥佢嘅朋友失敗咗，佢好似唔中意同佢做朋友咁樣。有咁嘅事冇？有。你睇啊，你唔扮呢我唔同。細路哥係咁樣，我係 peer group 嘛，係個 peer group 嚟講，英文話個 peer group 係同班嘅，同練嘅一班嘅。哇！呢個細路哥成功，話佢一班就哇好嘢好嘢。睇睇呢個失敗咗，唉冇有錯。初呢個成功啊，哇好嘢！忽然間佢呢個失敗咗，佢呢班啊走過嗰班，你又好嘢好嘢。呢個細路哥點樣？佢嘅感受點樣？佢感受點？你想佢嘅感受點樣啊？啊？你想下，咁樣呢個細路哥你要同佢講，唔使憂啊！一日去扮拉過你，一日你又扮拉，第二日佢又扮拉過你，冇相干嘅，慢慢嚟啊！鼓勵佢，用鼓勵性，叫佢有時有啲嘢你要俾你啲細路哥本人去解決啦，佢揾一個方式去解決你，佢哋要解決嘢嘅，唔得睇佢坐掂掂，哎呀我去 friend 我冇咗 friend， 唔會嘅，冇咁嘅事嘅。有時細路哥係，有時我哋做大人嘅都要知道點樣去插手，呢個都好重要。你點樣去插手落去？我哋做大人嘅呢，你睇到嗰個細路哥有問題，你冇一下插落去你啫喎，俾佢自己解決得，俾佢解決，冇一下插落去，